呢個 WiFi 真係冇毒。你有冇用 WiFi 㗎？唔係呢度嘅 WiFi 咯，亂連。哦，同佢哋嘅鬥搶嗰隻。梗係啦。我都係。Hello Amanda，晏咗啦，因為咧頭先咧突然之間加多個 product 啊，所以就晏咗啦，唔緊要啦。你哋依家啲黃金時間，依家先睇直播嘅，今日好快嘅就唔會好耐嘅，因為咧本身其實真係分享下我呢幾日咧買咗啲乜嘢。Hello Vicky，喂我自己咧買咗好多嘢啊，其實都唔係話好多啦，少少啦，但係買咗啲嘢啦，所以咧今日可以介紹埋俾你哋咁啦。係啦，入咗嚟 say 個 hi 先啦。Hello， 咦我未 share 喎，原來你哋依家做定嘢先啦，開定工先啦，幫我讚好公開分享住先啦。今晚最後一場啊，韓國連線直播，聽日可以走啦。今晚就未熄得機嘅我，今晚我會整理晒個國家地理嗰啲資料，聽日出翻俾你哋先。同埋我想聽日落一轉單先，係啦 ，make sure 你哋有貨先。咁所以咧，我聽日就熄機噶啦，係啦，聽日就放工啦，終於都可以翻香港啦。掛住我寶貝啊，係啊，呢排唔掛住你哋，因為日日見你哋，掛住我寶貝，入嚟打個招呼先，哇，着翻隻 boot 啦，今日要，我咧嚟咗韓國咧10日啦，依家，今日聽日10日咧，個人腫脹晒啦，已經腫到咧，我應該本身30寸腰，依家咧變咗31寸腰。翻到去就努力翻食下啲嘢咁樣，食下啲嘢減肥，食嘢但係又可以減肥，食個包咁。嗱入咗嚟咧就同我打個招呼先啦。今日就做個酒店大集會，唔多嘢嘅，係啦，純粹係咧我喺東大門咧嗰度行下街，跟住就買咗少少嘢咁樣啦。其實都係買咗少少嘢，其實我自己嘅，好似呢頂帽咧太靚啦，咁就買咗俾自己咁樣咧。但係我又覺得你哋又會好中意，咁啊包埋色咁樣咯。好啦，嗱你哋入嚟先，因為我想今日咧抽襪啊。我琴日咧其實係因為我嚟親東大門咧，我自己都會買好多襪㗎，好中意着韓國襪。咁就我買咗啲襪咧精選咗，咁就可以幫你哋訂埋咁樣咯。但係今日就抽襪啦，好唔好啊？但係我未想俾你哋睇喎。嗱，你哋讚好公開分享先，幫我讚好公開分享，跟住俾心心先。整個心心圖案俾我嘆下先。係啦，要多多支持啊！太辛苦啦，人生第一次咧離開我嘅屋企10日。咁所以你哋俾多啲心心，係啦，左下角公開分享，右下角心心拉拉，然之後打埋心心，我要見到係好多滿滿嘅心心，咁我就抽3個韓國襪，係啦，今日唔抽面膜啦，最後一場啊嘛，韓國襪靚嘅，轉頭你哋就會見到噶啦，總言之會隨機，咁喺我一陣間咧，今日咧會係都俾你哋買嘅，不過就隨機送襪俾你哋，好嗱，左下角。係啦，左下角公開分享去你哋自己啲 Facebook page 啦，跟住就記得分享去啲群組啦，3、5、7個咁樣啦 ，share 咗成真係㗎，你 share 咗20幾次啊！哇，你慢慢 share 知唔知啊？慢慢 share， 話咩料？咩料啫？我喺依家韓國滯留啊，我未黐線就係咁啦，真係。你可以關心下我㗎，你知唔知啊？問我覺得好唔好？係啦，聽日翻嚟你應該話掛住我，知唔知啊？喂，呢件褸其實咧，我着足10日，
係啦，我翻去真係要洗啦，着足10日啊我。但係咧，本身我今日冇諗住介紹㗎，咁但係頭先有個客 PM 其實係詢問度極高，日日都有客問我，咁我就問咗姐姐㗎啦，係啦，姐姐話可以訂，咁所以今日出埋俾你哋啦，但係好靚啊個價，我同你講，可一不可再，咁就出埋俾你哋啦，靚價嘅，真係靚價嘅，係啦，晏啲講啦，係啦，同埋我買咗呢條牛仔褲，琴晚買㗎。我琴晚做完嗰場睡衣直播，行下街見早啊嘛，跟住咪行下街咯，買咗啲襪仔，跟住買咗條褲。喂，瘦身人士咧、細碼人士咧，呢條咧你哋就啱啦。M 仔早響啦！喂，我10日啊，你有冇理過我感受啫？真係咩 M 仔早響即係咩事啊？即係咩意思啊？點解我唔明你講乜嘅？多謝打多啲心心。幫我分享多啲，我依家又分享嗱我轉頭咧講晒我啲上身，其實冇乜上身㗎，我淨係依個咧加插俾你哋㗎咋。跟住咧，我同你出去威，係啦，你聽晚翻嚟啊！我聽晚翻嚟啊！你後日帶我去威啊！翻嚟香港威得唔得啊？唔好喺韓國威得唔得啊？即係我依家咧走咧，跟住你哋嚟韓國玩嘢，下次帶埋我去啊！喺韓國咧，不過今轉韓國咧，難得你老婆。滯留韓國，妖死白講啲咁嘅嘢，但係 I M 先生啊 ，I M 先生話你老婆咩啊？滯留韓國帶佢去威，佢依家出咗去威啊！佢同啲 fans 去食緊飯啊，豈有此理！佢老婆喺度做嘢滯留，跟住佢依家係爽去同朋友食飯，我啊日日對住掛4食飯，真係對足佢10日。好啦，嗱，打多1分鐘，好冇？打多1分鐘，咁就嗱，因為咧我唔想拖咁耐啊，咁我驚酒店 WiFi 唔得啊，因為呢間酒店其實係 OK 嘅，但係咧個 WiFi 成日都唔係好得嘅，突然之間又斷咧，我哋爭線啊，成日好同一個密碼咧，成棟幾百間房爭一條線，咁所以有機會咧，我哋就晏少少，我驚佢窒，同埋我呢部電話係冇網絡㗎，我驚會斷線，係啦，咁所以今日咧我速度快啲咁介紹咗我。自己喺度買咗嘅產品，跟住就係啦，幫你哋訂埋啦，一齊開箱咁樣，跟住晏少少有時間就傾下偈啦。你哋即係其實我哋都好耐冇傾偈啦，係嘛？日日都就係掛住做跑數，係啦。你哋記得課金咁樣。好啦，嚟一節啦，抽3個，轉頭你就知㗎啦。啲襪好靚嘅，我精心挑選嘅，全部都係我㗎，我攞我自己啲襪嚟送俾你㗎，知唔知啊？好嚟。抽3個幸運兒就會咧 隨機韓國襪1對送俾你。好，嚟轉翻畫面抽先，記得俾多啲心心like，係啦，幫我分享。好，1、2、3、4、5，第一個重複冇啊嚇，第一個係啦 Cammy， 恭喜你。嗱呢啲咧證明係咩啊？證明咧你打得多中獎機會越大，係啦。平時冇乜中獎嘅都會中㗎，知唔知啊？所以你努力打。好，1、2、3、4、5，第二個重複冇啊嚇，明明 Chan，恭喜你！邊個仲未中獎啊？其實成個韓國連線我抽咗咁多日，每一場都送，1、2、3、4、5，係啦。第二個 Amanda SS， 恭喜晒！喂嗱，我想講咧，我真係我係人生最多場次㗎咯，今次。本身咧我就諗住今次韓國連線咧，我就唔做咁多場嘅，我即係8場俾你哋啫嘛。點知咧？滯留3日，我做多4場，計埋今日呢一場咧 ，total 4場直播，做咗12場，人生最多嘅一次㗎啦。好啦嗱，事不宜遲啦，我哋正式開始啦。今日都係有產品介紹嘅，因為我頭先都有講過啦，我就喺東大門嗰度行下街，咁就買咗少少產品啦，好似呢頂帽勁靚到黐線嘅，咁就一次過介紹俾你哋啦。嗱，第一個咧我就講咗，因為我想一間除褸，有啲熱啊。不過有啲肥喎，係啦，講咗呢件褸先啦，好嘛？因為呢件褸咧就唔係我哋第一次介紹嘅，我就嚟咗呢度十日。本身我帶咗件厚褸啊，但係我諗住凍咧，但係點知都唔凍，咁就日日都着住呢件褸噶啦。大家睇親我直播咧，我每一場烤碌又好，乜叉嘢都好咧，我都係攞呢件褸嚟襯，因為佢太好襯。咁啲客就係成日話哇，呢件我推介你哋買另外一件咧，你哋都話想要呢件，咁我就好問咗姐姐啦，咁佢就話暫時咧都仲可以訂，你哋預咧都係
因為佢哋係做緊啊，係啦，咁就2至4星期左右就到㗎啦。咁上次4個色咧都可以訂嘅，好冇？咁就講咗呢件褸先啦，無限好襯啦，係啦，襯 sporty 又得，好似我今日咧係啦，女仔襯 boot 襯波鞋，唔使用腦㗎，你乜嘢都襯得㗎啦，太好襯啦呢件褸。係好靚嘅，事實上襯平時我着長牛仔褲係咪？因為今日買咗條短牛仔褲要介紹俾你哋，咁就平時着長牛仔褲啦，一着勁顯瘦，冇得輸。佢呢個位就係一個懶洋風，係啦，因為佢係 boyfriend 款嚟㗎。咁佢呢度咧斜膊，係啦，斜膊咁樣咧，所以着上去咧非常顯瘦，又 casual 又易襯。最正係今日下午係嘛？我都估唔到你哋咁中意啊，所以下次咧我就會做下其他嘢咯，即係譬如啲Discovery 啊嗰啲，其實好多牌子啊，咁所以下次就可以做多啲啦，係啦，好，同埋咧最緊要係咩咧？呢件咧係正正咧，因為呢個係西裝料嚟㗎，係西裝料勁舒服嘅，咁佢裏邊係有內裏嘅。有內裏嘅，你唔需要驚話好熱啦，係啦，焗晒出晒汗啦。最重要係咩咧？因為咧依家我哋其實韓國嚟緊10月咧一定出爪毛㗎啦。我哋今日去個潮牌咧，你哋都知啦，淨係得一件衞衣可以出到俾你哋㗎咋，其他嗰啲已經係有爪毛底啦。咁所以咧嚟緊10月咧已經之後就唔會再有呢啲西裝款咯。咁所以你哋訂就要把握機會，同埋咧其實我哋之前咧做嗰個價錢已經好抵啊，但係其實加晒價㗎啦，因為重新去訂一批布去做咧，已經加晒價，講明咧，姐姐講明㗎啦，今次咧係最後一次以上次個價錢做俾你哋嘅，咁嚟緊就加價㗎，所以你哋今次咧就把握機會一定要訂啦。好嗱，呢個咧就係4粒紐，咁你可以扣唔扣咧？不過其實咧，我從來都冇扣過嘅。其實呢件衫咧，我真係從來都冇扣過，我咁耐以嚟我都冇扣過。咁扣就斯文啲啦，係啦，扣就斯文啲啦。size 咧係好靚噶啦，我呢件係卡式嚟嘅，我都話俾你知我係會買噶啦，所以日日着住咯。個袋係啦，斜袋堅袋嚟嘅，真袋嚟嘅，所以咧我日日我個手機就擺喺入邊啦，非常之方便，係啦，勁顯瘦。好冇嗱，其實應該之前我有好多客訂咗噶啦，今日特登着翻對 boot，因為我嚟到呢度咧就肥咗1寸噶啦，係啦，腫啊，個人咧日日唔夠瞓咧就好腫咯，咁所以咧就着冇啦，着翻對長 boot 已經好顯瘦啦，係啦，短褲又襯到 ，OK， 長牛仔褲你日日睇我之前啲直播我都係咁襯噶啦，晏晝先襯完俾你睇，我哋襯件 T 啊，係啦，晏晝做國家地理嘅時候咧，我裏邊着住件 T。着住件 T 咧，好勤力，係啊，唔想噶。不過本身冇諗住今晚開直播㗎，但係行下街有靚嘢啊嘛，咁咪做埋咯，係啦。咁裏邊我着件 T 係啦，再加條長牛仔褲咧，襯到好好睇，無敵靚㗎啦。嚟啦嗱，因為呢件係突發嘅。靚啊，係啊，突發嘅呢件，咁所以咧我就唔會有版嘅，我淨係得自己呢件嘅啫。嗱呢個位咧，如果你正常啊嚇，我就覺得 roll 一嘢就係啦，roll 一嘢就咧就會好好睇嘅。咁你放晒落嚟，因為我裏邊嗰件衫有啲長，咁你放晒落嚟咧都 OK 嘅。手袖咧個長度就唔使擔心噶啦，係啦，都唔使擔心噶啦。不過我咁耐以嚟咧，我都係會中意 roll 佢一下。咁就會 show 翻少少佢嘅內裏咁樣啦，出嚟咧，咁就會多啲嘢睇咁樣啦。好，同埋係我哋呢啲咁嘅褸咧，喺香港咧真係可以絕對着到11月都唔驚，都唔凍嘅。我哋香港係咪？同埋完全係顯瘦。嚟啦，嗱圖片咧我就可以 show 俾你哋睇嘅。咁我呢件咧就係卡式，因為我哋係有4個色嘅。嗱有黑色啦，全黑嘅 cutting 係一模一樣嘅，因為個畫面可能有啲難睇嘅。係啦，有黑色啦。呢件係灰，係啦，灰嚟嘅，但係你喺鏡頭可能望落去咧，同我嗰件卡差唔多，但係佢係灰嚟嘅。跟住有杏色，嗱，我覺得你穩陣咧，如果玩呢件咧咁抵咧，你唔好買其他色啦，直情買我件卡色算啦，係啦，呢個杏色淺啲嘅杏色嚟嘅。另外呢件就係卡色啦，就係 exactly 我着緊呢件，因為呢個色咧卡色最靚，着上去係好 grand 嘅，係啦，好 grand 嘅。Hello 技安，咁所以冇得輸㗎啦，同埋你就算高位肥瘦都好睇，唔會顯肥，就係咁樣啦。嚟啦，呢個照做俾你哋，就係一個優惠價，最後一次嘅優惠價。遲啲姐姐會加翻價，一定要買3字頭。你諗下，3字頭其實一件西裝褸，西裝褸咧
其實都好抵啦。但係我哋今日再收翻你哋舊價，離晒大譜，襯翻東大門啲衫打底，係啊，全部都襯到啊！我同你講係冇一件唔襯唔到，我日日都咁着，我喺度10日，我啲衫又 sporty 又有，斯文又有，乜叉衫都襯到。嚟啦，呢件一口價嗱，其實我今晚咧個直播咧，我係會有少少嘅優惠嘅，但係因為我講咗呢件先咧，咁所以我就未講過優惠嘅，係啦。咁其他產品好似冇呢啲咧，我係會有優惠嘅，所以咧我呢件褸咧就叫一口價，係啦，唔搭其他優惠，明唔明啊？但係嗰個988蚊成個韓國連線包郵咧，我哋係計埋落去嘅，明唔明？總言之，我哋成個韓國連線，我翻到香港接單啦。咁成個韓國連線咧，你哋照落單咧都享有988蚊包郵。有新客落單嘅，麻煩你哋去照打曲，係啦，照打曲，我哋唔係收拎嘅，記得去 inbox 嗰度同我哋 say 個 hi 落加翻你個人資料俾我哋，咁我哋就可以出翻張單俾你噶啦，明唔明？嗱呢件咧原價咧499嘅，但係你就算嚟緊我哋姐姐加價都要最平收你300幾噶啦，350蚊左右啦。但係今日一口價係啦299，計翻之前個價錢299 KR08， 嗱你哋落單咧落翻 A 黑色係啦 ，B 灰色 ，C 杏色 ，D 卡色。咦冇喎，呢個杏嚟嘅喎，點解又打錯喎？米喎，係啦，打錯咗，係啦，米色先啱嘅。C 係米色 ，D 係我呢件卡色。OK， 嗱個 size 報一報先，胸咧係50㗎啦，50其實50加嘅，因為你如果唔扣嘅話咧，其實你都可以着到。係啦，長咧就係28。OK。KR08 加實成堆嘢寫晒出嚟先，哇有啲熱啊！我想講咗頂帽先，我有啲熱，我想講咗頂帽先。喂呢頂真係喺酒店度開拉真係有啲熱。嚟啦，我講頂帽啊，因為係我喺東大門精選咗幾款帽俾你哋嘅。真係只能夠咧，我琴日預告咗俾我啲 VIP 嘅啦，話俾佢知咧嗰度唔可以俾我哋開直播，咁所以就買翻嚟，我買咗最靚嗰3個色俾你哋揀嘅啦，我自己都戴住，熱到咧依家咧點解熱啊？你知唔知呢頂係咩啊？哇！我轉頭先。嗱，我講一講今晚另外仲有個特別優惠先。嗱，除咗我哋一口價呢件褸，係啦，呢件西裝褸，同埋今日我會有襪仔嘅。除咗呢2樣嘢，其他所有產品啦，其實唔係好多嘅，帽啦，同埋呢條褲啦咁樣，同埋有圍巾嘅。咁你哋就買夠2件以上，每件減10蚊。呢個係我哋最後一次咧俾你嘅直播優惠啦，係啦，韓國連線優惠啦，好筍嘅啦，2件喎，2件你就每件減10蚊喎，知唔知？係啦，好嚟啦。我出個置頂先，今場直播2件以上每件減10蚊，係啦，重播落單都可以，放心，重播落單都可以嘅。除咗襪款同埋一口價除外，一口價就係我呢件啦，冇得再平噶啦，再平揼實我噶啦，冇錢賺噶啦。好，講我頂帽先。嗱，我呢頂帽咧真係有料子啊，同你講有料子啊，真係好熱啊！嚟嗱，我呢頂咧就係豹紋雪紡，係啦，因為呢個係豹紋嘅雪紡嚟嘅，同埋咧點解我話熱咧？呢頂帽咧我哋咧係 Made in Korea 嘅，係啦，韓國製嘅，東大門攞貨，呢度全部都係雪紡啦。攞個色俾你睇先，仲要係咩咧？80% 烏，80%烏，即係80% 嘅真羊毛。咁你話甩唔甩毛咧？咁我戴咗一段時間啦，唔甩毛。係啦，放心，呢個一定要同你哋講嘅，唔甩毛。好啦，嗱，睇下勁靚咯，同埋我計到你哋好平啊！呢頂帽咧最平咧，出邊咧都起碼要賣成200-300蚊，200-300蚊。但係我今日咧唔係收你呢啲價，所以咧我買晒版翻嚟啊！唔該你幫我清咗佢，呢頂就我嘅，我就要咗呢個色。嗱，近嘅俾你哋睇，呢度全部包住咧都係羊毛嚟嘅，80% 烏。咁你話會唔會好厚好熱咧？咁你喺室內戴梗係熱啦。我哋冬天戴喺出邊戴梗係唔會熱啦，係好暖咯。佢唔係100% 烏，因為咧夠噶啦，80% 烏已經好夠暖噶啦。最緊要就係個 cutting 靚啦，係啦。咁呢度咧就好似做咗一個一行行，係啦，一行行咁樣啦，見唔見到？跟住佢就做咗今年最興嘅豹紋，同埋佢撞個豹紋色勁靚咯，唔會係成個啡色。咁佢會撞咗一個啡啦、杏啦，同埋呢個嘅綠色啦，係啦。咁哇綠色好靚，
綠色撞出嚟勁靚咯。然之後前邊就做咗呢個捲邊，係啦捲邊。如果佢唔捲邊嘅話咧，就太普通啦。就捲咗邊就係咁靚啦。3個顏色，我依家咧就戴住呢個係杏色。係啦，我戴咗杏色，咁你要我戴其他顏色咧，就話俾我知，知唔知啊？如果唔係咧，我就唔會除噶啦。同埋呢頂咧，你放心嘅。咁你見我頭先係咁喺度整咧，唔係嘅，佢啱啱好，其實有鬆嘅。係啦，如果你話你個頭仔太大少少嘅咧，都戴到嘅。咁當然啦，我個頭唔算大唔算細啦，啱啱好啦，咁絕對都戴到嘅。係啦，嗱，我戴緊呢個杏色，其實杏咧就係類似接近啡，係啦，咁但係就今年勁興啡色啦。勁好襯，你睇我就咁襯，成個通完全係冇問題嘅，襯翻條牛仔褲都好睇，好好襯啊呢頂帽。跟住灰色 ，OK 嗱，你哋戴咧佢會後邊有個車線位嘅，擺後邊得噶啦，前面咁樣睇。好，跟住仲有個米色都靚啊，3個色都靚啊。其實我3個色都戴晒噶，佢其實仲有我講明俾你聽，其實佢仲有其他色，不過我覺得咧，其他色咧我試晒㗎啦，唔好睇，淨係得呢3個色好睇嘅啫，精選俾你哋啦，揀得多都唔係一件好事。戴咗上去咧，你知唔知有啲色咧好似黑色咁樣，戴咗上去成個阿婆咁啊？講真㗎，但係呢3個色咧絕對唔會，你睇下戴咗上去，我 casual 嘅咋，咁樣 casual 着嘅咋，平時我都係咁着㗎啦，就襯到啦，係啦，絕對唔蝦人實戴嘅。你哋有冇話需要我戴其他色？需唔需要？唔需要係咪？哇！真係成日戴帽好熱。好啦，咁佢裏邊咧就係成件咧都係呢個係啦，80% 嘅80% 羊毛，俾你哋睇下啦。80% 烏，OK， 80% 烏啦。跟住就係20% 嘅嗰啲人造纖維嚟嘅 ，Made in Korea，OK， 係有牌子㗎。係啦，韓國自己本土嘅牌子嚟嘅，東大門牌子，咁所以咧你哋就放心啦。好嚟啦，我哋帶埋俾你哋睇下啦，帶埋另外嗰啲色啦。點解冇人需要我帶嘅？係咪唔需要啊？灰都靚啊，嗱，灰都靚㗎。如果你話易襯嘅咧，我揀晒呢3個色咧都好易襯嘅，絕對唔蝦人戴㗎。係啊，拎俾你睇後邊，後邊就係咁樣嘅，你戴咗喺後邊就會咁樣嘅，勁靚。係啦，女仔 feel 啲啦。係啦，女仔 feel 啲咯，米色都靚啊，同埋我今日收到你個價錢太平啦，你哋可以包色㗎，唔使任性㗎，係啦，任性啲，因為點解咧？我特登 set 咗你2件以上咧就減10蚊，咁所以咧你中意嘅話咧就可以包色。嗱，呢個色都好靚㗎，好後生啊！呢個色係好顯白，同埋咧好顯年輕，減齡10年。靚啊！呢個色其實呢個色咧，我自己就都好中意。不過我中意嗰個杏色啫嘛，係啦。好冇嚟出曲俾你哋啦。今日咧記住，帽就係2件以上可以 mix 嘅，係啦。帽同其他有啲產品咧都可以 mix 嘅，2件以上就每件減10蚊。呢個你哋落單就係落係啦，灰色、米色定杏色 KR03 188蚊啫，188蚊。買個冇牌子都唔得，呢頂帽係有牌子㗎，有牌子㗎，係啊，你哋收到就知㗎啦。韓國東大門牌子嚟㗎，你知唔知如果呢啲帽咧，你哋自己去東大門買咧，其實都唔可以買呢個價錢，同埋咧佢哋批發咧係要包色㗎，所以點解我要包色買晒翻嚟就係咁解啦，就係因為佢要包色，即係最少要3件以上係啦，咁所以咧我先可以揀幾個色俾你哋。俾你哋訂，知唔知？188蚊羊毛喎，真嘅羊毛喎，80% 羊毛，係啦，咁所以咧就好抵㗎啦。正常出邊咧呢啲咧最少係200幾300幾蚊㗎啦。OK， 有冇問題？嗱，冇問題咧我就除咗佢啦。其實呢頂都仲可以繼續戴住，呢頂都仲可以戴住。好啦，除咗佢。嗱，帽咧我有3款嘅，咁你哋都可以戴啊。同埋咧帽咧，你哋放心嘅。雖然咧因為我已經咧同佢哋 contact 咗㗎啦，咁到時我係可以 order 嘅，直接同佢哋 order，咁就一樣係佢哋有現貨，就係2至4星期咁就到港㗎啦。OK， 係啦，所以唔需要等好耐嘅。好啦，嗱，我講我條褲先，因為咧呢條褲咧係我琴晚買嘅咋，琴晚做完嗰個睡衣直播咧就去買啦，牌都未剪。我嘅呢條，因為佢呢條咧，其實呢個牌子嘅褲咧，平時唔係特別平㗎，唔係特別平。咁但係姐姐咧，因為我一見到就好中意啦，咁就
姐姐話啊，依家做緊清貨價，係啦，做緊清貨價，咁所以今日咧係好抵好筍嘅呢條褲，超筍嘅靚嘅，同埋係一樣係 Made in Korea 嘅，都係韓國製嘅牛仔褲嚟嘅。嗱，近少少俾你睇 MM 呢條咧，不過呢條咧如果大 size 啲嘅咧就未必啱着啦，因為 MM 依家都要着 L 碼。係啦，因為呢條咧係修身小香風嘅 cutting 嚟嘅，係修身，唔係闊奶奶嗰啲，但係個比咧都夠晒闊，係遮晒啱啱好遮晒我個肥腿啦，係啦。咁嗱，近少少俾你哋睇啦，我就着緊呢條係 L 碼，因為呢個咧係一樣同烤碌嗰啲做法都係一樣噶啦，韓國牛仔褲好多都係咁噶啦，裏邊就會做咗個橡筋。係啦，橡筋腰啦，咁變咗咧，你拉大咧，其實佢最少咧係平度拉大咧係2至4寸左右嘅。咁我依家30寸腰啦，我依家30寸腰啦，咁着 L 碼咧都仲有少少鬆嘅，係啦。咁但係我着 L 碼就會啱啱好啦。嗱，前邊俾你哋睇，嗱紐扣，跟住最靚係咩咧？小香風，試翻個牌落去先。放心啊 ，Made in Korea 嘅呢條，因為我睇咗噶啦。嗱，小香風。咁佢個袋咧，前袋兩邊都有噶啦，咁就做咗一個小香風啦。嗱，有啲小香風我覺得太 over，太唔靚嘅，太老啊。但係佢呢個撞色撞得好靚，佢係一個刺繡金色嘅小香風，仲加咗粒珍珠落去，兩邊都係咁嘅。同埋呢度有兩個真袋咧，啱啱好遮住。同埋佢個料咧，佢呢個料咧係軟身薄料，但係咧軟身薄料嘅牛仔褲咧，竟然我即咁嘅 size 咧。L 碼咧，我着出嚟咧，佢係收晒個 shape， 因為韓國牛仔褲就係做得咁靚，就係收晒個 shape， 唔會顯肥，唔會顯粗，同埋側邊睇咧，你睇下，其實我個肚腩依家好大噶啦，仲有啱啱食飽嘢，側邊睇咧係唔會突肚腩啊，佢幫我撳，佢個料咁薄，佢個 cutting 就係咁靚咯，就係幫我收晒個肚腩，完全唔突肚腩，仲有最靚係咩咧？嗱，呢個你見到係 A 字款啦，高中腰。因為高中腰咧，我哋啱啱最瘦嗰個位啊，最瘦呢條腰個位，所以你着落去咧就係顯瘦咯，同埋最靚係有個 cutting 後邊呢個位，係啦，我唔知你睇唔睇到，佢做咗個打褶位，變咗呢個 shape 啊，呢個位咧呢個 shape 咧落咗嚟咧，成件事呢個位幫你包晒個 cutting，後邊就好顯瘦啦，完全唔肥，後邊你咁樣睇咧都好瘦，呢條好靚啊，髀位有幾多？我呢個髀位啊！呢個髀位啊，我呢條如果我就咁度啊，哇！等等先，攞個尺出嚟先，我尺都難買啊，留咗到10日。髀位，喂，其實咧，我想講咧都有咁闊喎，有咁闊喎，一定啱㗎，一定啱㗎。你條腰啱就啱㗎啦，但係有啲即係如果 size 大少少就未必啱啦。嗱，進度啊嚇！因為我始終着咗上身咧有啲難度，髀位我估計咧就應該係有成24㗎啦，平度係啦，有夾埋係個圍咧係24㗎啦，24寸喎，因為佢係 A 字嚟㗎 ，A 字嚟㗎。嗱，趁住姐姐咧今日咧即係琴日減價俾我咧，你哋把握機會，因為點解咧？呢條咧係賣晒就冇㗎啦，因為呢啲布咧係其實佢係夏天料嚟㗎。正常呢條咧短褲咧最平都要賣到299至到300幾蚊嘅，但係今日咧佢琴日咧係啦俾我夾中佢清貨特價，咁所以咧都平好多嘅。OK， 好嚟啦，我哋講一講個尺寸先，超級舒服。嗱，呢條褲又係啦，你就算我哋譬如秋冬啦、秋天着啦，你咁樣着翻對 boot 仔。或者你平時着波鞋，好似我咁着波鞋，襯一件簡單嘅上身啦，好似譬如我呢啲斯文嘅上身咧，都絕對冇問題，都係襯到嘅。好嚟啦，講個尺寸先，尺寸嗱。點解會有呢條又俾你哋訂呢？因為上次咧我哋有條烤碌咧，咪係超級無敵勁抵嘅，嗰條係得 XL 碼，咁有好多客咧又未必買到，咁但係呢條咧暫時齊碼嘅，係 S 係啦 ，S 啦、M 啦、L 啦、XL 都有，暫時4個碼都有。不過你哋真係要聽清楚個 size，因為咧佢個 size 咧同平時嗰啲 size 係有啲唔同嘅。好嗱 ，S 碼咧就係平度。腰22至到拉到最大係26，
所以佢係比較細啲嘅，因為佢係 slim cut。OK，hip 咧就36，長咧就係14，同埋數量係極度有限，每一條咧都係得翻幾條嘅啫。快搶趁住姐姐今日咧今日星期五啊嘛，星期五、星期六咧東大門係放假嘅，咁我會收2日單。星期日佢一開工前咧我就即刻 send 信息俾佢留貨噶啦。咁因為得翻幾條啊 ，S 碼咧係得翻3條嘅啫。OK，M 碼咧就係腰24，拉到最大咧就28嘅 ，hip 咧就係38。長度咧就14，所以 MM 着唔到 M 碼啦已經，因為烤碌我都仲可以着到 M 碼，但係呢條我就着唔到 M 碼啦，我要着 L 啦，但係好舒服嘅。同埋我頭先咧食飽嘢咧，我坐低咧，平時坐低咧呢啲位你要箍住啊，我有啲牛仔褲箍住咧好唔舒服㗎，要除褸啊，但係呢條唔會啊，唔箍好舒服，係啦。L 碼就係 MM 依家着緊呢條，平度係腰26，拉到最大係30，OK， 拉到最大30，hip 咧就係40。長度咧就15，得翻4條，係啦。XL 碼最大㗎啦，腰平度咧就係28，拉到最大咧係32，hip 咧就係42，OK， 長度係15。嗱 S 碼咧就得翻3條，ML、XL 咧都係得翻每個碼4條嘅啫。你哋盡快落啦。嗱，仲有褲、帽同埋圍巾，我哋都係2件以上可以 mix 嘅，每件減10蚊，知唔知？呢條218啫。哇！我買到都好開心啊！買到咁靚嘅牛仔褲218，有牌子㗎，係啦 ，KR06 218，係咪橡筋腰？係啊，橡筋腰嚟㗎，都係烤碌嗰種，係啦，韓國最興㗎啦，都係咁樣嘅橡筋腰，好舒服，同埋佢好薄啊，係啦，好薄㗎，超級舒服，但係同埋我中意佢唔會太短咯。即係你咧踎埋，我最中意咁樣做噶啦。嗱，咁樣踎呢個位咧都唔會好酷，唔會唔舒服咯，好舒服啊呢個料。所以你哋趁住咧佢依家清貨咧，你哋要搶啊，因為其實最好就係趁住佢哋咧嗰啲專櫃啊，專櫃就會有好多筍貨嘅。只不過係我成日冇乜時間去行去揾到呢啲筍貨啫嘛。不過其實咧今日都即係今轉都揾到筍貨。其實呢頂帽咧。你知唔知如果呢頂帽咧係好抵啊？因為如果咧正常咧真係出邊咧係要賣成200-300蚊㗎，烏喎80% 烏喎，所以我啲帽咧今日咧係計到你哋最抵嘅。你30腰着 L 唔緊係啦，你話拉到最大先30，係啊，其實我係預咗少少嘅，度俾你睇啊，預鬆少少㗎，知唔知啊？明唔明啫？唔好爆我響口啦，高腰係瘦啲㗎嘛。我啱啱好30啊，其實我高腰真係啱啱好30啊，咁我梗係預鬆少少俾你啦，明唔明啫？咁你一陣間真係32買條 L 碼唔啱着咁點啫？反正佢都係橡筋腰，你一定啱着，梗係要預鬆啦。咁我要買 M 定 L 啊？喵喵25寸腰啊，梗係買。等陣先，睇清楚先。其實呢條好靚。係啊，咦點解你仲喺度嘅？走咯！喵喵嘅，我建議你買 M 碼舒服啲，係啦，我建議你買 M 碼舒服啲，你唔使買 L 噶啦。你25腰都唔知買 S 定 M， 等等啊，我冇所謂㗎，我30我就着 L， 係啦。咁如果你25腰，買 M 碼咯，買 M 碼得㗎啦，即係如果你買 S 碼咧就會收啲咯。如果買 M 碼咧就會着得舒服啲，係啦，嗰啲25腰嘅話着 M 碼咧就會舒服啲，再舒服啲。咁我係咪加大？哇！你技安梗係加大啦，技安咁大，技安着唔落。技安，你睇翻你自己嘅腰圍啦嚇，你自己睇翻個腰圍，呢條係冇敵底㗎啦。如果你同 MM 差唔多，你都仲可以勉強着個 L。如果你想舒服啲嗱，其實應該咁講，我咧着 XL 都得嘅，我着 XL 都得㗎，係啦，都可以嘅。只不過係如果你着細一個碼嘅話咧，即 fit 嗰個碼嘅話咧，你着落去就收身啲咯，係啦。其實我覺得着出嚟係差唔多嘅，唔會太大分別㗎。明唔明啊？呢度抵啊嘛，平啊嘛，好冇？呢度清唔清楚？應該大過我，咁你買 XL 啦。
因為我着 XL 咧我都可以㗎。其實呢條咧係姐姐叫我買 L 嘅，我話喂咁我着咩啊？咁佢話你可以叫我着咗呢條先，係啦，因為佢話如果我着呢條咧就會感覺咧個 shape 靚啲，因為我30寸腰 fit 咗嗰個位，食係啦。到飛就唔好着呢條褲咯。但係我頭先同你食到好乸飽喎，但係我都仲可以着到喎。所以呢條褲你 XL 都啱着。我 XL 都啱着啊！你都唔會核突㗎，所以佢哋如果想偏一大都冇問題。知唔知啊？佢個型好靚啊！知唔知啊？嗱，嗰個專業人士，佢遮到個肚腩啊！你企側邊你一陣間咧就唔使出去㗎啦。佢最靚係後邊有條線 cut 啊！呢個女人又話出去啦，跟住咧佢又忍唔住眼，忍唔住我見到啲衫我就好想講㗎啦。你知唔知頭先咧我同佢喺度食嘢，佢已經係咁喺度講我啲嘢㗎啦。我哋嗰啲今日買即係我哋買嗰啲嘢啊！我話我買咗啲正嘢啊咁樣。有冇 XL？冇啊！我自己買㗎嘛。XL 冇啊。其實你而家好似見到你都鬆鬆地嘅。我其實係佢仲有少少。因為咧佢個腰嗰個。佢個 cut 好靚，佢個 cut 係高中腰啊。公中腰。係你條腰最幼嗰個位啊。咪咯。Hello 阿四，叫阿四出嚟 say hi。我唔啱着㗎條褲。佢叫你出嚟 say hi 啊！出嚟一齊傾。佢要去街啊！佢要躝街啊！佢今日晏晝好爽啊！你知唔知啊？本身話同我一齊過去釣 TV，跟住突然之間瞓覺，跟住同我講：喂 MM 我唔去啦。係啊！佢晏晝玩喺度 hea 咗成日啦，依家出去躝街啊！又有悠哉悠哉嘅生活啊！佢依家出去努力啦，揾嘢俾佢啲客啊！懶咗成個下晝。好啦，嗱條褲你哋自己落啦，好冇？技安你買 XL 啦，信我啦。係啊，真係講真嘅。如果俾咗我咧，我都有機會會自己即係，如果我想舒服啲，我都買 XL 嘅。係啊，好，下一個，講條圍巾先啦。嗱，總言之咧，圍巾褲同埋帽咧都係2件以上，每件減10蚊。阿四着唔到，佢着唔到。着唔到。嗱，趁住咧，我哋自己咧，我爆佢響口。頂你！你快啲走啦你！頂你！佢其實好乸肥啊！兩佢咧，我好想 pan 個撳個鏡頭俾佢睇，好乸肥啊佢！我見你 L 都鬆，唔鬆啊！其實咧，我想講咧，因為佢係橡筋腰，呢個位咧係有少少鬆，但係呢啲位係啱㗎啦，我 L 係啱㗎啦。佢着細碼唔得㗎。我唔得，細碼同 M 碼我都着唔到啊！我一定要着 M 碼㗎啦 ，M 就會個 shape 會 fit 啲，但係其實 XL 碼咧都唔會太鬆㗎，你哋放心啦，唔使擔心。我應該同我差唔多啊，你買 XL 啦。好嗱，跟住咧我就講個圍巾啊，你知唔知本身就係因為呢條圍巾我本身係可以尋日開 live 㗎，跟住因為姐姐咧冇晒現貨，冇晒版俾我，一定要今日先可以俾到版我，咁就變咗我今日先開啦，係啦。好嗱，呢條咧勁嘢，因為咧佢係100% cashmere 嚟㗎，大家知唔知咩叫 cashmere？係啦，高質羊毛，我驚 M 太鬆啊！同阿四你咁 fit， 黐線梗唔係啦，肥阿四你錯啦，技安本身真嘅技安咧就應該同阿四差唔多。唔係，我想話我真係肥㗎，我唔啱着㗎。如果你同我差唔多，你呢條褲唔好買啦。唔係啊，佢都冇見過你呢排，同埋阿四咧係死騙子嚟嘅，因為我成日話佢死騙子，佢真係肥啊！我成日日見住佢嘛，佢上鏡咧就即時咧好似變咗魔咒咁樣咧就瘦晒啊！我成日話佢㗎，我成日話咁係你錯啦，你知唔知點解啊？點解着衫？我識着衫。又係嗱，我想話你放低條圍巾，呢條裙，如果呢條褲你哋要懷疑嘅。唔使懷疑啦，買啦！呢啲就係一啲你着完之後，你以為嗱，其實我眼見咧佢咧而家咧係佢真係唔可以着細一個 size。梗唔得啦！佢最靚嘅位係咩？你以為佢鬆啊？因為佢所有 cut 都收晒你啊！所以如果你呢條褲啱着嘅咧，係一定要必買。佢係高嘅，佢都成168啊嘛，咁所以佢就佢同埋佢襯衫真係襯得好嘅，咁佢襯衫咧就變咗成件事咧就好顯瘦嘅。假㗎啲嘢。係啊，死騙子嚟㗎！你識着衫你都得，你識着衫都得，冇問題。呢條褲買啊，唔好理啊，啱着買。行街你。
今日霸咗間房啊我，趕佢走。唔係，佢都要去行街。好啦，嗱，跟住呢條哇，因為咧每年都一定必買嘅，今年竟然呢個色勁靚勁 grand 咯，係啡嚟嘅，係啦啡，但係嗱佢做咗個紐紋，仲要咧唔係烏啊，唔係俾烏嚟啊，係 cashmere。100% cashmere 係比烏咧嗰啲毛咧係更加幼細同埋更加高質，係啦，更加貴。通常用得 cashmere 嘅咧，都係喺啲大品牌，係啦，啲大品牌先用 cashmere 嘅，係啦，嗰啲普通品牌唔會用 cashmere 啦，正常都係用啲即係假毛咯，係啦，一係就用烏咯。但係呢一條 cashmere 係啊 cashmere 高質羊毛高質羊毛，嗱呢條就同埋我中意佢咧唔重，一啲都唔重，咁你可以就咁披啦，係啦，一件披肩咁披啦，嗱後邊咁樣嘅，後邊咁嘅，點解你又翻嚟嘅？攞件褸啊！哇，成日都掛住我，咁你可以就咁披啦，同埋佢唔會好焗，同埋好輕身，因為 cashmere 咧係更加輕身，個料係更加柔滑，同埋咧係唔甩毛啦，同埋咧佢係比羊毛咧係更加順滑嘅。我講真啊嚇，洗 cashmere 咧一定要小心，千祈唔好放入去洗衣機，真嘅。但係你可以手洗，係啦，可以嘅。不過你真係你可以浸洗。嗱，我自己懶咧，因為洗衣機有啲咧係可以洗羊毛啊咁樣嘅，你真係要好小心咁洗咯。不過我自己就會係手洗嘅，係啦，可以手洗嘅，一定要手洗。cashmere 就一定要手洗嘅，OK， 千祈唔好入嗰個乜鬼嘢啊！嗰個叫控乾嗰啲啊，係乾衣機，係啦，乾衣機千祈唔好入啊嚇。嗱，可以輕柔咁樣洗 ，OK， 係啦。嗱，同埋咧個溫度水溫咧唔可以超過30度。總言之，你用凍水洗就得㗎啦。啱唔啱香港冬天？絕對啱，絕對啱。因為其實咧我自己咧，我以前公司咧，我以前係做 sweater 㗎。我做 sweater 仲要係做 cashmere 嗰條線㗎。嗰啲頸巾咧，你知唔知去外國我哋嗰啲頸巾咧係美國嘅牌子嚟嘅，賣成過千幾2000蚊一條。以前係講緊8年前啊。8年前，但係嗰條因為我哋嗰啲員工咧係會每人贈送一條嘅 cashmere 頸巾，我嗰條頸巾係用到今時今日啊，好犀利，用到今時今日都仲係嗰個質素仲係好好，冇歪啦，同埋好靚，同埋我最中意佢係唔會太厚。我冬天咧去日本旅行啦，或者我嚟韓國啦咁凍嘅地方咧，我淨係裏邊一條 cashmere 頸巾。係啦，已經夠啦，因為有啲頸巾真係太臃腫啦，咁你戴咗咧就好唔舒服。但係 cashmere 就冇噶啦，你同埋最緊要唔吉肉，佢嘅料太靚啦，唔吉肉㗎，好舒服㗎，係啦。好嗱，呢條真係靚啊，咁好多戴法嘅，因為你可以就咁披啦。香港冬天絕對冇問題，我話俾你知 cashmere 嚟講咧，你去到日本都冇問題，落雪都冇問題，係啦。因為佢係個料咧，你唔係話真係凍到乜咁咧，8度香港8度9度10度都絕對冇問題，係啦，好夠暖，勁夠暖，佢比烏咧係更加夠暖㗎，係啦 ，OK， 係啦，落雪都絕對冇問題。嗱，可以咁樣戴啦，或者你可以綁啦。呢隻頸巾，即係呢隻圍巾咧就好多玩法嘅，你可以綁啦。咁當然你可以綁靚啲啦，係啦，因為我唔識綁蝴蝶嘅。係啦，吉唔吉肉唔吉啊，就係唔吉。你睇下我，如果我吉肉啊，呢啲位我嗌晒救命啦，紅晒啦，有冇？冇紅啊嘛，係咪？冇啊嘛，唔吉肉㗎。好嗱，你可以咁樣戴啦，好多玩法嘅呢一隻，因為依家全部都係出呢啲㗎啦，係啦，出呢啲㗎啦。嗱，呢個都係一個韓國牌子嚟嘅，韓國東大門嘅牌子嚟嘅。OK， 你可以咁樣戴啦，或者咁樣戴啦，係啦，即係任你自己點樣配搭㗎啦。後邊就三角形咁樣啦。或者你係可以直接咧，就係平時嘅頸巾戴法啦。因為可能有啲客話，我真係怕凍嘅，咁頸巾戴法咧都冇問題嘅，因為實在太多玩法啦。呢一種頸巾，同埋咧佢如果你咁長嘅話，嗱啱啱好將後邊個三角形調翻上嚟，你已經係平時你嘅頸巾長度啦，剛剛好又唔會長得滯，顏色仲要咁靚，係咪？唔係啦，屬豬，哎呀！咦唔係喎，我想講咧，我係買咗一條板咋，因為呢條係我嘅，我冇買嘅，我冇買晒咁多板，因為佢咧冇板啊，佢淨係俾我揀一條板，咁顏色咧都多嘅，哇啲圖片好難睇嘅喎，我爭啲唔鬼記得咗，其實呢條咧係我冇買得一條嘅啫，佢有幾個色嘅，嗱
係咪好難睇啊？我出翻圖片俾你哋啊，之後我會出翻圖片俾你哋嘅。有呢、個嗱，有杏色就係我依家杏色、紅色、啡色、米色、灰色、黑色。杏就係我呢條，哦係啦，杏色就係我呢條 ，OK 呢條係啦，跟住咧就紅色就係呢條，紅色係棗紅嚟嘅，係啦棗紅嚟嘅，近少少咁樣俾你睇啦，棗紅 OK。嗱，你哋可以聽日先落單嘅，我會出翻圖片俾你哋嘅。咁你預咧都係2至4星期到貨。嗱，朱古力啡呢個朱古力啡都好靚噶，呢個朱古力啡咧係今年最興嘅啡嚟噶，係啦，好 grand 嘅呢個啡。米色啦，米白色啦，米白色就2襯啦，係啦，年年都要有噶啦。灰色嗱，灰色又係唔使蝦人嘅，呢個灰又係最靚嘅灰嚟噶啦。OK， 好嗱，呢度明唔明白？你哋可以揀色，等我出翻圖片先再揀色都 OK 嘅。總言之，帽跟住圍巾同埋我呢條靚褲小香風褲每2件以上係啦，可以 mix 嘅，就會每呢件減10蚊嚟啦。呢條好抵啊 ，Cashmere 喎，188蚊啫，仲要減埋10蚊之後就變咗178，係咪好抵先？抵到黐線啦，係嘛？KR01 KR01 188，如果你依家咧直接想要我呢條咧，你就揀杏色，係啦，直接打啦，係啦，其他色咧你都可以直接打噶啦。有心水嘅咧都可以直接落咗先噶啦，我哋又唔逼你嘅，我仲有時間係啦，因為呢個咧就我已經同姐姐夾咗啦，同埋咧嗰度嗰啲姐姐咧唔識中文㗎，我哋真係用韓文咧用 Google 嚟翻譯嚟溝通㗎，所以佢哋唔會俾我哋開 live 咯，即係唔會俾我哋喺嗰度開 live，好傳統㗎，嗰度啲姐姐唔同平時嗰啲㗎。好 OK 嗱，圍巾咧我仲有一個款嘅。仲有一個款嘅嗱，記住呢個係柳紋花，係啦，柳紋花嘅 cashmere。咁如果你話我唔中意 cashmere 啊，係啦，我中意啲烏啊，有係啦有。咁另外就係有一條咧就係100% 烏嘅，咁同埋其實個戴法係一模一樣嘅。咦，我頭先見到個牌嘅，係啦，嗱100% 烏，嗱100% 烏嚟講咧，呢條咧都好夠暖㗎啦。烏同埋 cashmere 嘅分別就係即係一定係低佢一級啦，但係其實烏咧，你哋大部分咧出邊咧都係唔係平㗎，因為始終都係一個真嘅羊毛，咁都唔係特別平嘅。好嗱，呢個咧頭先嗰條咧就冇分底面㗎啦，但係呢條咧會係有底面分嘅。咁呢個係直紋啦，係啦，但係我呢條係藍藍地色、紫紫地色嘅。OK， 呢條都係我㗎，係啦。咁你後邊咧呢個係底嚟嘅，咁你就所以咧要分翻個底面帶。嗱100% 烏呢條。嗱，佢一樣係咁輕嘅，咁當然啦。你如果你夠薑，你即係唔好話夠薑啦，其實你應該要買晒兩條，因為兩條咧都係好易襯。烏同埋 cashmere 個分別係烏咧，嗱 cashmere 真係好柔軟，同埋佢係好纖細，佢係好舒服，摸落去係特別舒服。如果你哋冇 cashmere 嘅圍巾啊或者冷衫啊嗰啲咧，你絕對可以試下 cashmere 先，因為你戴咗佢咧，你就會明佢真係完全係好舒服。咁當然啦，烏唔係話佢唔好，因為烏其實都好多都係靚料嚟㗎，但係咧你兩條比較咧。烏，如果你冇選擇冇傷害，應該咁講，你冇選擇，你收到烏其實已經好夠㗎啦，羊毛已經好夠㗎啦，啲料都係靚嘅。咁但係當你有條 cashmere 喺隔離比較咧，的而且確係比下去嘅，係啦。但係呢個我哋玩款，但係都係抵嘅價錢 ，cashmere 靚好多。梗係啦，呢條我收你188蚊，我都話啦，我哋自己啊，我公司8年前，我哋公司係做 sweater 嘅。我哋一條頸巾啊，佢哋係講緊都要1000幾蚊，係啊，1000幾蚊啊，所以你話依家有咁平喎，所以係咪必買啊？好嗱，呢條咧就100% 烏，咁嗰個料你話吉唔吉肉咧？唔吉嘅，係啦，唔吉嘅，但係嗱講真，我係話俾你知咧，一定係嗰條舒服好多嘅。戴上頸係一定舒服好多嘅，咁嗱呢個我哋係玩款啦，因為佢都係一個直間橫間啦，係啦條紋啦應該講條紋嘅一個拼色，深色再拼咗一個淺色咁樣落去啦，咁呢啲都係譬如你粗用啦，講真100零蚊一條粗用都係襯衫，係啦嗰條又要買，呢條都要買，係啦粗用。好嗱後邊嗱呢條會長少少喎，後邊好似。係啦，長少少，真係成件披肩咁啦。如果你真係要落街買餸嗰啲或者攞嚟襯衫翻工咧，係擺喺公司都勁正咯。因為公司冷氣大啊嘛，係啦，隔離嗰條友又中意開大啲冷氣咁樣，你又凍喎，咁你咪嬲翻件披肩咁樣咯。同埋搭巴士啦，
或者你去旅行啦咁樣。嗱，你話暖唔暖？其實兩個都一樣係咁暖㗎啦，羊毛都一樣咁暖嘅。好，個戴法都係一樣㗎啦。咁呢啲你綁咗其實都真係幾多玩法㗎，係啦，幾多玩法㗎。嗱，又係咁好睇啦。咁你就可以咁樣披啦，係啦，即都好多玩法咯。同埋呢條就啲顏色咧 sharp 啲，係啦，都 sharp 啲撞咗嗰個嘅橫間，係咪？係啦，咁你話個料就真係呢個，其實摸落去咧呢個咧就好似薄身少少咯，係啦，薄身少少，好冇？係啦，嗱呢件咧我就俾翻啲顏色你睇。有紅色、啡色、灰色同埋黑色同埋藍紫色，咁 呢條咧就係藍紫色嚟嘅。其實我望落去有少少似紫紫地，又有少少似藍色咁樣咯。近嘅俾你睇，係啦，比下去。如果你話我真係冇嗰件嘅話，你呢件一定係無敵靚㗎啦，係咪先？只不過係俾多個選擇你啦。其實呢條都好抵啊。嗱，紅色我影晒相㗎啦。佢哋係咁樣擺㗎，哇好難睇喎！我冇單件咧，哦冇啊，咦唔係喎，紅色有，係啦，嗱紅色 ，OK， 咁佢紅色咧就係深紅撞咗個灰灰地色咁嘅，深紅撞咗個灰灰地色，棗紅色嚟嘅，然之後就係黑色係嘛？紅色、啡色、灰色，嗱呢個就啡，我個電話又衰咧。啡，咁佢就係朱古力啡，今年最興嘅好 grand 嘅朱古力啡 ，OK， 深啡撞淺啡，然之後就係黑色，灰嚟嘅喎呢個灰，係啦灰 ，OK 灰，哇其實你哋係咪睇唔到啊？你應該跟住黑色應該睇唔到啊，等我聽日出圖片啦，你哋都係，跟住就係我呢條啦，藍紫色。OK， 好嗱，出埋個價錢俾你哋先。兩件以上咧，每件減10蚊，可以 mix 其他帽係啦，頸巾同埋我呢條褲。OK，KL02 KL02 168。咁如果你話真係唔使諗啊，你揀呢條啦，紫藍色啦，因為呢條係我噶嘛，我自己揀得你就知咩料啦，即係我自己買嘅咯。我最中意嘅咯，咁多個顏色裏邊揀，因為我呢條我揀咗杏色啊，其實我都本身係想揀啡色㗎，但係因為呢條咧我揀咗呢個色咧，我就想撞另外一啲色攞嚟襯衫咯，咁樣咯，好冇？好啦嗱，我又講帽啦，正講帽，講晒啲可以俾你哋mix 嗰啲先，有冇問題？冇問題係咪？頭先嗰頂帽都一定要買嘅，知唔知啊？180% 烏，好啦嗱，又要嬲翻啦，幾好襯牛仔褲都襯到，太舒服啦！好咧，嗱，我哋就講頂女仔帽先，因為呢頂帽咧平時咧又係好貴，我見親都成賣200幾蚊喎，最平嗰啲賣200幾蚊，但係咧我揾到呢間咧好抵啊，同一間嘅帽嚟㗎，係啦，同一間嘅帽嚟㗎，係有牌子㗎，韓國牌子嚟㗎，係啦，嗱。一樣咧係80% 烏 ，OK 嗱80% 烏嘅，但係同一個色先嗱。本身咧呢頂咧係會有黑色，但係我唔揀黑色，因為戴咗上去好露啊。我淨係揀咗2個色俾你哋，咁就會有灰色啦，同埋呢個啡色。咁但係咧畫家帽咧唔蝦人戴㗎，我想講畫家帽嗱灰色同杏色，畫家帽咧係好靚㗎。我嗰啲女神客咧，我啲女神即係我因為太多女神嘅客人啦，即係戴到咧成個女神咁啦。總言之，你熱到塊面紅晒。其實我想講，我依家唔係好熱啫，我唔係好熱啫。喺酒店咧，我哋酒店都唔算好熱咯。戴翻頂帽先。好靚啊呢頂，我哋啲女神咧就啱晒啦，又係唔蝦人戴噶。嗱，你中意咧嗰個，因為佢全部係靚，嗱呢個係靚 lace 嚟嘅，哇！嗱，當然斜斜地戴啦。咁你可以將個 lace 咧，成條粗嘅 lace 咧放喺前邊又得，係啦。咁但係我覺得放少少，係啦，放少少喺前面又得，咁樣勁靚呢頂。我哋尋日揀到咧，你知唔知揀咗成粒鐘？我哋揀帽揀到好開心啊！但係我又冇可能買晒咁多版翻嚟喎，你明唔明啊？佢仲有好多款都靚，但係佢唔俾我哋喺嗰度做直播啊，因為佢哋呢啲係自己韓國牌子嚟㗎，咁佢就唔可以俾我哋做直播咁樣，即係人哋批發嚟㗎嘛。OK， 好嗱，呢個咧就係杏色啦，杏色好後邊
睇唔睇到？咁佢嗰條咧就係粗嘅 lace， 係啦，布嘅 lace， 但係係靚 lace 嚟嘅，俾你哋睇下。你戴緊條圍巾出咗曲未？我未出曲咩？呢條出咗啦咪？出咗啦。KL01 188蚊，係啦。我呢條咧就杏色嚟嘅，杏色、紅色、啡色、米色、灰色、黑色。我呢條係杏色嚟嘅，出咗啦。你自己睇翻前面 ，OK？ 呢條杏色嗱，襯翻成件事，牛仔褲都 OK 啊，就係咁女神噶啦。我哋嘅啲女神客啊，記唔記得之前你哋買 MFG 嗰頂帽啊？嗰頂畫家帽啊，勁多人買啊，即係話個個都中意畫家帽咯。你戴緊好 ，Hello 阿婷，好啦嗱，要我戴其他顏色咧，我戴埋呢個色俾你睇啊，因為我兩個色咧戴咗上去咧都好睇噶，係啦，咁我可以試下咧另外嗰邊嘅。如果你話我想個 lace 咧，因為佢呢個靚 lace 布嚟嘅，你睇下重工靚 lace 布，畫家帽，同埋呢個係80% 烏，好暖。我哋香港天氣咧都夠晒暖嘅。如果你話我想將個 lace 放前邊嘅，冇問題嘅，一樣係咁好睇，一樣咁好睇嘅。照鏡咧戴翻好就得㗎啦，超靚。呢啲帽真係平時咧唔平㗎，我哋 MFG 嘅嚇大家都知㗎啦，有牌子啊更加貴少少啦。咁但係我哋呢啲咧東大門咧就揾到啲筍嘢俾你咧，就絕對唔貴啦。嗱，你可以放前邊，咁你就多啲嘢睇啦，係咪？多啲嘢睇，咁所以咧呢一頂你哋前後戴都得嘅，前後戴都得嘅。哇，跌咗！嗱，呢啲咧可以買嚟開門口啦，襯下衫啦。因為呢啲真係攞嚟襯衫㗎，你一咁其實戴前面仲好睇，我覺得係嘛？戴前面好睇啲喎，咁樣嗰個 lace 扮落嚟，後邊你哋自己睇啦。同埋最緊要咩咧？戴帽嘅好處唔使夾頭，唔使 set 頭，你梳完個頭你就戴咗佢，跟住你就可以出得街啦，非幾方便。襯翻件咁嘅衫，咁嘅牛仔褲，係啦，波鞋都襯到嘅，係啦，波鞋都襯到嘅。好唔好？嗱，我試埋個灰色俾你睇。灰色呢個係深灰嚟嘅，你可唔可以戴翻頭先嗰頂帽？我想睇下襯。哦，好啊，轉頭。哦，最第一件啊，哇！嗰頂一定要買啦，嗰頂靚到黐線。嗰頂咧又係一啲都唔蝦人戴㗎。嗱，我依家戴個深灰，因為其實咧佢有黑色㗎，但係黑色真係唔靚，戴咗上去唔靚啊。最靚呢兩個色啦。仲有頂好似綠色啊，不過我都覺得唔靚，最靚就係呢兩個色。好，深灰，即時升級咗，戴翻頂畫家帽，即時升級咗，睇下幾靚。你可以擺前邊或者擺後邊啦。畫家帽就係咁樣啦，好女仔啊，減齡啊，知唔知？好似我哋呢啲咁嘅年紀減齡就變咗18歲咁樣咯，18歲，你哋都可以係啦，知唔知啊？得唔得？好，戴翻頭先嗰頂係咪？嗱，呢個我出咗曲俾你哋先。呢頂咧就係80% 烏嘅畫家帽，係啦，178蚊啫。嗱，出邊全部要賣200-300蚊㗎。講真啦，出邊就算你哋自己嚟東大門買唔到呢個價㗎。KL04 KL04 178，你哋收到貨嘅時候咧，自己可以上網 search 下㗎，search 呢個牌子，有牌子㗎。係啊，有牌子㗎，韓國牌子嚟㗎。好啦，嗱，我戴翻頭先嗰頂，係咪？呢頂，咦？我諗住講帽嘅時候，我坐低講㗎喎。又要企。呢頂係咪？呢頂係必買啦。呢頂唔買都對唔住自己啦。係我計到你咁平㗎咋？呢頂係直情，因為係新款嚟㗎。你估個個行東大門都揾到呢頂帽啊？唔係㗎，新款嚟㗎。唔係度度有㗎，我好精心咁揾俾你哋㗎。如果正常出邊起碼都要賣200-300蚊啦，呢頂靚啊！記睇下襯翻晒。咁當然啦，你可以同一個通色啦。呢兩個色咧同一個通嚟㗎，係啦。圍巾咧就會深色少少，頂帽咧就淺色少少嘅，係啦。咁如果譬如你話我想戴翻，哎呀，戴翻嗱嗰個色係我㗎嚇，淺色一個通都可以嘅。都襯到呢條圍巾，其實一啲都唔難襯㗎。你見我嗰件無敵
西裝褸咁好襯就知啦，係嘛？我呢件無敵西裝褸着足10日，樣樣都襯到，去做開 live 嘅全部都襯到嘅，就係呢個通嘅顏色啫嘛，係咪？全部都襯到嘅，所以大家唔需要擔心襯唔到嘅，黑色又襯到，乜色都襯到。OK， 好啦嗱，講埋最後一頂帽。咦，我諗住坐喺度講乜嘅喎？咁咪最後一頂帽啦。嗱，呢頂我真係咧幾勇敢啊！我揀唔到啊，因為我頂咧都戴得好睇啊，我覺得。咁所以咧，我包晒色咁樣俾你哋任揀啊！唔該，你幫我清咗佢啊！我要一頂嘅咋，其他色咧買剩嘅我要，知唔知？咁當然啦，你哋可以全部買晒佢嘅。咁我再訂翻嚟。柳紋頸巾出咗曲咯。啊！出多次，出咗啦 ，BB， 出多次。柳紋我呢一條係 cashmere 嚟嘅 KR01 188蚊。我呢條係杏色，仲有紅色、啡色、米色、灰色同埋黑色，兩件以上每件減10蚊，係啦。帽、圍巾同埋我呢條褲都可以嘅，都可以 mix 嘅。OK， 出咗啦。好啦，嗱，跟住咧，我依家咧最後一頂帽，然之後咧就講襪仔啦。嗱，因為咧呢幾年咧都發花癲，係啦，發花癲，全部咧韓國咧因為小黃花啊嘛，就全部都出晒呢啲花，出晒花。好靚啊！呢頂冷帽，每個色都勁靚咯，勁 sharp 咯。嗱，我哋嗰啲平時咧，我哋即係有時襯衫唔好成日都咁正式啦，咁悶啦，特登揀呢款俾你哋㗎。每頂都靚，試呢頂先，啡色，今年最興嘅啡色，同埋平啊！嗱，呢頂咧都係80% 烏嚟嘅，攞個貼紙俾你哋睇先，係啦，一模一樣㗎啦。嗱，80% 烏，我3頂帽都係韓國製嘅，都係韓國。本地品牌，本地韓國製。好，我呢個色就係今年最興嘅啡，靚，同一個通。哇，個粉紅色好靚啊，撞咗出嚟。如果你成頂啡咧，你戴上去真係唔好睇啊！講真，如果呢啲咁嘅冷帽，如果成頂啡冇啲 pattern 喺度嘅話，哇，又襯到啦成件事，係啦。嗱，冷帽呢個一樣係80% 烏嘅 ，OK， 一樣好暖噶啦，足夠我今日揀嗰啲咧，全部足夠我哋香港嘅天氣戴嘅。嗱，佢就係大係啦，粗框有樣嘢好啊，將你塊面咧顯瘦。嗱，我水腫到不得了噶啦，嚟到韓國咧，但係好顯瘦。然之後佢大花呢個花咧，如果你冇咗個花咧，你就冇咁 sharp 啊個人。但係佢就係有個花咧，即時顯白咗。係啦，即時顯白咗，咁你可以好似我咁啦，戴到嚟呢個位遮晒隻耳仔，又夠暖，同埋又後生，係啦，戴出嚟又後生，又有啲嘢睇。咁當然啦，啲韓國咧 GD 嗰啲戴法咧，咁你都可以嘅。GD 嗰啲戴法真係嘅喎，佢哋係咁戴嘅喎，有啲韓國人中意咁樣戴嘅喎，即係 sporty 啲應該咁講，因為呢頂帽唔係淨係襯我哋斯文衫嘅，你係可以襯 sporty 嘅。咁佢哋着衞衣嗰啲咧就會中意咧咁樣即 GD 啊。中意咁樣戴啊，不過即係我自己咧，我哋傳統戴法就咁樣戴咯。Hello， 想問下後現在下單幾時到貨？哦，後咧係2至4星期到貨，係啦，因為我滯留咗啊，咁我聽日就截單，咁截單咧我會落一轉單先嘅，全部2至4星期到貨，早到派貨，因為後咧大部分係現貨嚟嘅，早到全個韓國連線都係㗎啦，早到早派貨，係有啲可能東大門3嗰啲要訂啦，又或者潮牌要訂啦，咁就可能有機會咧就會等耐少少，但係通常我哋都係1個月內咧全部到晒貨㗎啦。通常都有機會早嘅，係啦，好係啦，繼續落單，988蚊就包郵㗎啦，記得落咗單咧就去 inbox 嗰度同我哋 say 個 hi， 留翻你嘅個人資料，知唔知？啲新客嚟啦，呢頂咁樣戴，好嗱，咦我有晒咁多個色喎，全部戴晒俾你哋睇喎，好，我呢個咧就係啡嚟嘅，我呢個係啡，跟住我就會戴個杏色俾你哋睇，唔會太熱㗎咋，係啦，唔會太熱㗎咋，係正常嘅暖，正常嘅暖。
哇！呢個杏好靚喎，哇！杏撞呢個蘭花都勁靚喎，好 sharp 醒啊，又襯到，係啦，又襯到，係咪年輕？係咪年輕？要戴下呢啲靚嘅帽咧，先可以年輕噶嘛。嗱，跟住就戴埋每個色戴晒俾你哋睇啦，灰都靚，灰撞呢個粉紅花，哇！灰都靚。所以咧，我每一個色全部都各一咁樣攞翻嚟做晒版俾你哋咯，係啦，灰撞粉紅花得唔得？俾你哋睇下後邊先，後邊就係咁樣嘅，你包晒，勁暖㗎啦，勁舒服，同埋佢唔吉肉，你哋放心。呢個烏，因為始終烏咧係啦，呢個係唔甩毛，因為有啲烏咧可能都會甩毛嘛，但係呢個唔甩毛，同埋咧唔吉肉。如果你咧戴喺個頭度，戴喺條頸度吉肉咧就唔舒服噶啦。但係你放心，呢啲係唔吉肉嘅。係啦，跟住綠色，哇！綠色你真係點解我要揀呢？因為綠色咧呢2年好興啊，同埋綠色嘅帽咧，如果女士嚟講咧戴上去咧好好睇。嗱，我呢個綠色又唔難襯喎。嗱，綠色通咧你可以襯翻我哋呢綠色，呢啲綠色系列咧。成個通咧撞出嚟咧都好好睇，你唔需要變咗成個身咧同一個色系啊嘛，撞頂綠色帽出嚟咧，你又會 sharp 啲噶咯喎，又好好睇喎。係啊，呢個靚啊，啡粉同灰粉係咪粉紅色一樣？唔同㗎。啡粉個啡咧就係淺粉啲嘅，呢個灰色嘅粉咧係桃粉紅嚟嘅，兩個唔同嘅。好清楚，呢度咧就好彩咧個燈光夠啊！呢間酒店貴得有道理，係啦，不過 WiFi 衰啲啫，要搶線，係啦，咁所以咧得燈光咧都冇色差噶啦，我就咁睇到綠色靚，其實每一頂都靚嘅喎，3個款都靚嘅喎，如果唔係點解我買晒啫？呢頂就會係容易 carry 嘅，但係又有嘢睇。好，跟住咧就係最後黑色啦，因為實會有客會中意黑色，開頭我都諗住飛走佢，但係佢咧黑人憎，佢個黑色仲個綠色花咧又好靚又好 sharp， 哇！因為實會有啲客中意戴黑色㗎，唔使黑掹掹咁悶啊，但係咧佢撞個綠色花，你睇下係咪好出啊？嗬，好靚，每一頂都好靚啊，每一頂你戴出嚟都好 young。同埋重點係平啊嘛，即係我哋如果呢啲帽同即係你想純粹係粗用襯衫嘅話咧，的而且確咧，我哋喺東大門幫你哋揾到呢啲筍貨咧，就係好筍嘅啦，放心係啦。總言之係韓國牌子，韓國做。好啦，嚟啦嗱，5個色 show 多次俾你哋睇，一次過 show 晒，咁你哋就會清楚啲。呢個應該你哋係一定入到手啊，唔難 carry。清唔清楚？5個色，勁靚5個色。不過我哋話咧，其實你話黑色我哋襯呢啲得唔得咧？都得㗎，其實係啊，都冇問題㗎，唔會難襯㗎。好咧嗱，睇到清楚係咪？嗱，呢條件一樣啦，頭先講咗啦，80% 烏㗎啦，一樣係80% 烏。唔好嚇親喎，158蚊咋？平過你落乜鬼嘢花園街啊嗰啲啦，仲要我哋有牌子，不知名冇牌子嘅都唔得噶啦，158蚊咋嚇 ？KR05 KR05，仲要180蚊158，你減咗10蚊咧，因為我哋2件以上就會減10蚊啊嘛，減咗10蚊變咗148咋，我特登俾呢個優惠你哋㗎，因為呢個係今次咧我呢個滯留咧最後最終章嘅優惠俾你哋㗎，變咗148係咪好抵啊？可唔可以帶多次米色？可以，好，我嗰個米色嚟㗎嘛，杏啊，杏嚟㗎 BB， 出咗曲先啦，嗰個唔係。嗱，講多次 show 俾你哋睇先。嗱，黑色就係戴住呢個黑色，綠色，好冇？綠色、灰色，跟住啡色，呢個係啡，呢個係杏。OK， 呢個係杏，因為啲杏啊、米啊嗰啲傻傻分不清嘅，我明嘅，所以咧我就會寫得清楚啲。嗱，呢個色都靚。呢個色嗱我你問我私心咧，我自留咧，我咧係啡嘅，我自己留咧係呢個色嘅，因為今年興啡，同埋我中意佢，即係我自己本身咧中意啲粉色係嘛，
係啦。但係呢個你知啦，呢個杏咧又接近奶茶色喎，但係又係我中意嘅啦嗰個通喎。好嗱，出咗曲㗎啦，呢個你哋自己夾單啦。總言之，夾夠頸圍巾帽同埋我呢條褲2件以上咧就每件減10蚊。啊，仲有件褸啊，講漏咗嚇。啊冇喎，呢件褸唔係嘅，sorry， 唔係啊，一口價太10日啦喺度太攰啦。好啦嚟啦，跟住咧就不如坐低，可唔可以坐低？可唔可以俾我坐下？繼續攬住呢條先，呢個係必定要爆單嘅。嗱，跟住咧我就會講埋啲襪仔，因為咧嗰堆襪仔咧就係咧我會隨機送俾你哋嘅，係啦，隨機送俾你哋有3個啦。頭先有個客啦，但係咧我都有得賣嘅。其實我琴日咧淨係揀襪咧，因為你哋嚟過韓國都可能會知㗎啦，你哋嚟韓國都會知㗎啦，襪仔真係都幾平㗎嘛，同埋韓國製嘅襪仔咧。哇！我揀咗成半個鐘喎，因為太多，我又冇可能全部都訂晒翻嚟。不過如果你哋反應 OK 咧，我下次可以約㗎。係啦，嗰間都係可以約做直播嘅，但係我精選咗俾你哋㗎啦。着件西裝褸嚟睇下，你冇買咩喵喵娘？嗱，呢個喵喵又唔同嗰個喵喵㗎喎。呢個喵喵又唔同嗰個喵喵㗎，我哋好多喵喵㗎，一群仲有個喵囉，好多喵喵。點啊？你冇買咩呢件？嗱，你快啲落啦，出多次曲俾你啦。呢件係無敵抵，係啦，最後一口價，因為咧下次咧姐姐一定加價㗎啦，佢加到300幾啊，佢話最後今次俾你哋做翻上次嗰個優惠，係啦，299一口價299，出多次俾你啊，俾你買，俾你落單。KR08 299黑灰杏卡。着住呢件係卡式299 ，OK 好啦，跟住咧就係咧跟住就係咧襪仔。嗱，襪仔咧我哋咧就會同一個曲嘅，跟住但係每一個 pattern 咧我哋都俾你睇下先，因為我今日咧襪仔係 extra 做嗰個優惠俾你哋，就總言之襪仔咧就冇得減我哋嗰個2件以上減10蚊㗎啦，知唔知？因為我係直接俾另外一個優惠你啊，因為呢啲減10蚊點搞啊？唔通我 set 到28蚊俾你減啊？係咪先？38蚊俾你減啊？嗱，今年最興嘅小黃花嗱。同一個曲嘅逐個顏色睇，好冇？嗱，韓國襪真係冇得輸噶啦，我嚟親咧都勁掃嘅。咁我哋有小黃花啦，勁靚咯！呢個小黃花又好襯，因為 GD 嘅熱潮嘅關係啦，咁我哋就小黃花必定要買嘅。嗱，呢個係滿版黑色小黃花，咁佢就係一個刺繡嚟嘅喎，佢刺繡嚟嘅呢個小黃花，係啦。中間就係小黃花啦，你着咗出嚟就知係潮㗎啦，就是潮啦，係啦，滿版嘅呢個，咁佢就係銀色啦，銀色再拼呢個小黃花啦，滿版啦，黑色啦，個長度係剛剛好嘅，我最中意咧韓國襪係呢個長度㗎啦，跟住就會係有個白色小黃花嘅，但係同一個曲嚟嘅，係啦 ，A 咧就係黑色小黃花 ，B 咧就係轉頭我會講多次㗎啦，俾你睇晒先，白色小黃花。OK，因為白色咧呢個係純白色嚟㗎，但係佢撞咗個銀色小黃花咧都超靚咯。你着咗上腳咧係好易襯衫嘅，潮嘅啫。總言之，你係韓國最潮嗰啲啊。嗱，如果你唔中意滿版小黃花咧，我特登仲要俾咗個單朵花，係啦。咁佢單朵花咧就係個襪型咧就係兩邊係啦。你着咗上去之後咧，兩邊咧都有小黃花嘅。咁佢側邊咧就做咗個銀色波點啦。銀色波點咁就冇咁悶啦，全部都係刺繡嚟㗎。你諗下韓國襪幾靚，仲要勁舒服，又唔焗腳，唔會臭腳。好，嗱睇咗黑色先，黑色小黃花 ，OK 呢個就係單朵啦，係啦，撞咗呢個銀色邊啦，銀色嘅點點啦，白色小黃花，純白嚟嘅。然之後呢對嗱呢啲襪全部都係我自己㗎。我私心我係揀晒咁多款咧，係我自己諗住買俾我自己嘅款嚟嘅。不過就可以幫你哋訂埋，係啦。你哋要嘅話咧，我唔會俾呢啲你㗎，係啦，我會着㗎，自己着㗎。呢對都超靚啊！純黑色係完全唔蝦人着，但係你睇下佢呢度個 lace，佢呢度做咗呢個 lace，哇！仲要繡咗個蝴蝶喺度喎。
勁靚咯！如果着波鞋仔咧，着我哋啲女神鞋咧，或者斯文嘅鞋仔咧，都好好襯啊。不過呢個淨係得黑色咋，係啊，呢個咧我揾揀嘅時候咧，淨係得黑色嘅啫。但係着上去咧，你唔使驚，唔會箍噶，好舒服。多朵同單朵比好，問得好，一次過拼晒俾你哋睇，係啦。其實咧，我今日收到你好平噶，你哋各一都冇所謂噶，反正日日都要換噶啦，係咪？清唔清楚？係啦，咁樣清唔清楚？都清楚係咪？好，嗱，頭先呢一對又係必買嘅，因為我自己咧，我翻去咧，我今次夠噶啦，我下次咧會再入多幾對俾自己襯衫，因為有啲襪咧易襯嘅話咧，日日着同一對襪咧都冇問題噶。你知唔知我之前咧同你哋買嗰隻咧？呢隻啊，勁好襯咯！其實我今次係想揾翻呢啲卷襪㗎，呢隻卷襪跟住襯到蝴蝶嘅呢個就呢隻卷襪咧，勁好着喎，又唔會太長又唔會太短咧，但係冇啊，今次揾唔到啊，冇晒呢啲卷襪咯，又唔會好容易跣落嚟喎，所以我琴日咪揾咗揀咗好耐咯。嗱，同埋韓國襪你哋放心嘅，佢唔會咁容易，就算呢度個位咁舒服咧，佢都唔會咁容易跣落嚟，就淨係揀款就得啦。好，跟住咧就係依家最 hit 今年嗱，其實佢豹紋都幾多顏色，但係我淨係揀呢隻，因為咧我豹紋 fans 嚟嘅，我由細到大都好中意豹紋，但係今年係最興豹紋，咁佢有個係好。有綠色同埋紅色，我覺得撞嗰個豹紋撞得唔靚啊！但係呢個奶茶色撞啡色嘅豹紋係好靚。我自己屋企好多豹紋襪，但係我係冇呢一隻色撞出嚟嘅豹紋襪咯。呢個奶茶色嚟個底撞深撞啡同埋撞呢個黑色邊，着出嚟係完全一啲都唔老。信我呢個顏色，我豹紋 fans 這包單話俾你知，呢個色係最靚，同埋唔係咁容易買到。我買咗好多年嘅嘛豹紋襪，我想揾紫色，我想揾粉紫色嘅豹紋襪，我今時今日咧我都買唔到。我屋企咧有綠色、紅色、啡色，但係呢個色就冇啦，奶茶色呢個長度啱啱好，好舒服噶，大家知噶啦，韓國襪唔使諗噶啦，平啦都係。嗱，最後咧一次過俾晒你哋睇，哇呢個勁啦！唉，講唔講得㗎大佬？但係我又見到，我覺得好得意喎！哇，嗱，Boo Boo包晒色俾你哋揀啊！因為咧呢對咧嗱 MM 咧就即係絕對唔係啊嗱 Boo Boo 啲 fans 好老實嘅，即係人有我有嘅啫，我都係嗰啲人有我有嘅啫。呢啲咧好大機會送出嘅。你哋三個嗰啲禮物啊，頭先嗰3個禮物咧，好大機會係嗱 Boo 咯。嗱，其實咧佢啲顏色太靚啦，咁所以咧我就揀咗，係啦。好嗱，首先咧嗱 Boo 咧就係船襪嚟嘅，有啡色，我砌翻啱先個次序，啡色、杏色，哇好靚，米白、粉紅、綠色、紫色紫色係我嘅，唔好意思。紫色咧我係唔會送俾你哋嘅，紫色係我嘅。你哋要咧就自己落單，係啦，自己落單。呢個色我多數都唔會送噶啦，可能我會送粉紅色俾你哋。嗱，啡色，嗱啡都係靚啦，今年最興嘅啡，大手領啡係咪？嗱，講明啊嚇，想要紫色自己落單。嗱，船襪嚟嘅，靚啦，總言之就嗱啡色。跟住就杏色，因為呢3個色似啊個通，咁你哋就唔傻分不清嘅話咧，就包色啦，係啦，睇埋佢衰樣，OK？嗱，啡色、杏色，哎呀放低先啦，呢3個色就太似啦，不過我建議你哋各一啦，係啦，唔使煩啊嘛，係啦，啡色，中間係杏色，跟住呢個係米白色，係咪好似啊？係咪好似啊？嗱，近啲好啲喎。近啲係咪清楚啲啊？嗰3個通中間呢個其實嗰個杏色都好靚嘅，係啦。跟住隔離呢個係米白嚟嘅，清楚冇？好衰個樣，係衰嘅，係搞笑嘅。好啦，嗱呢3個色啦，然之後咧就係有粉紅，好排翻先，綠色都靚啊，係啊，唔使問包色啦，冇錯，綠色都靚啊。跟住紫色，哎呀，紫色又真係好靚嘅，黑人憎最靚個紫色。嗱，再嚟個啦，啡、杏、
近啲，米白、粉色、綠色、紫色，好啦嚟啦！嗱，我依家咧咁多個款，重新咧就 A、B、C、D 話一次俾你哋聽啦，睇晒款㗎啦，睇晒款㗎啦。唉，咁平嘅物咧都仲要介紹咁耐，真係唔應該。攞提子食㗎啦，我應該要。我哋買咗提子啊，唔記得咗食啊。OK， 好。嗱 A 就係、排翻好先。A 咧就係、係啊，綠色靚啊！其實今年啲綠色全部都出得好靚啊，好似頭先的國家地理嗰啲綠色咧，全部都好靚嗬。嗱 A 咧就係、小黃花滿款黑色，小黃花滿款黑色，自己記住啱嘅咧就記住個 A 先，係啦。B 就係滿版嘅小黃花白色，係啦，呢個白色其實好好襯嘅，大家放心。因為開頭我都唔會揀白色襪㗎，但係佢撞咗出嚟係太靚啦，咁所以我都揀埋俾你哋。C 就係黑色嘅單朵小黃花，係啦，咁樣好啲。係啦 ，C 就係單朵小黃花黑色。D for dog 咧就係單朵小黃花白色 ，OK。跟住 E 嗱 E 咧係 真係極度推介你哋必買啊！我最中意呢啲噶啦，精心挑選俾你哋噶，太貴嗰啲我唔揀啊，因為有啲係貴嘅，但係着咗出嚟太浮誇，我又覺得我唔係我杯茶，我都唔揀俾你哋啊。係啦，呢個 E 咧就係黑色嘅蝴蝶款。好啦，嗱 Boo 嗰堆咧 F 就唔係喎 ，sorry， 豹紋係 F 啊，係啦，奶茶色嘅豹紋係 F。G 就係嗱 Boo 啡 ，H 係嗱 Boo 杏 ，I 係米黃，哇 ！J 係粉紅，即係 K 係綠色 ，OK。最後咧紫色咧就係 L 嚟啦，平嘅，好平嘅，一口價嚟嘅呢啲，18蚊一對。平啦已經，3對以上15蚊，係啦，韓國製襪仔3對以上15蚊，你哋自己慢慢揀。襪仔咧，我哋都係可以咧，收都係因為佢東大門咧星期日先開工，咁我就到時咧夾晒啲單咧就會 send 俾姐姐噶啦。咁襪仔大部分咧佢都現貨嚟嘅。係啦，大部分都係現貨嚟嘅，咁我到時咧就會夾晒單，星期日就 send 俾姐姐佢執咧，正常都係一樣啦。接單後咧，我哋係因為我哋走飛機，係啦，全部都走飛機嘅，咁我哋基本上咧今轉飛機唔到咧，其實日日我都可以走飛機嘅，所以其實有貨咧就好快到噶啦，明唔明白？係啦，咁成個韓國連線咧，我哋就介紹晒所有嘢啦，今日同你哋開箱埋啦，就成個韓國完咗啦，依家幾點啊？11點幾咯喎，11點幾咯，我哋瞓未啊？係啦，瞓未啊？哇，好攰喎，可以係嗱，有冇問題？成個韓國連線，咁我就聽日返香港，聽日唔做嘢噶啦。我哋聽日就雖然夜晚10點幾機，咁但係我哋就會晏晝就唔出去做嘢啦。真係盡咗啦，14場直播啦。咁我已經計咗，唔係喎，12場。我已經計咗我人生最多嚟韓國係最多場直播嘅一次啦，12場。盡咗嚟㗎啦，今日本身應該一場啫，點知又加咗一場俾你哋。好，冇問題咧，我咧就要整理埋啲資料，因為今日咧國家地理咧嗰啲相都幾多啊，係啦，我要上去佢哋官網度 cap 翻晒啲相，咁就聽日出翻群組俾你哋啦，俾你哋盡快落單啦，因為我今晚就會落一轉先嘅，因為依家又要計數，落一轉先，咁就聽日 make sure 你哋有貨。好唔好？咁聽日就會出翻群組 ，OK？ 有問題就問我，有新客落單嘅咧就記得 PM 我哋，係啦，照打曲，跟住 PM 我哋留翻你嘅個人資料，同事就會出翻張單俾你噶啦，冇問題，我就收工啦。多謝你哋大家10幾日嘅支持啦，咁就香港見啦。因為香港嚟講咧，我哋就已經有直播啦。本身其實咧，我哎呀，不如坐喺度先傾偈啦。等我。俾我坐下，唉，咁我哋有時間嘅，你哋未瞓嘅就傾一陣啦，嗱，不過唔好介意，我張床就有啲暖啦，係啊，呢個床係我嘅，坐喺度，哇，好靚啊，後邊有個公主，係啦，好，咁咧就
其實咧依家咧我呢條褲咧真係 O K 喎，你哋未買嘅咧記得落單，因為咧嗱我依坐喺度咧個肚腩都唔係突得好勁啫喎，唔係好勁啫喎。好，陳時先，咁啊我講乜嘢咧頭先？嗱我一金魚記憶㗎，我真係會唔記得㗎。請問今場會出群組嗎？會啊，全部都會出群組嘅。所有啲直播嘅資料咧，今場同埋晏晝嗰場咧，我都會出群組嘅。哎呀死咯！我真係一秒記憶喎。頭先講到邊啊？有冇人可以提我？我唔鬼記得咗我頭先想講咩啊？係啦，本身咧我其實今日係26號嘛，其實今日咧本身係有場好勁嘅直播嘅，但係因為即係打風啦，咁我哋滯留啦，咁其實本身佢哋供應商嗰度都取消咗，因為打風，咁我哋就褪到10月嘅。不過我翻到去咧已經即時咧啲直播又排緊啦，好似30號有場直播，跟住人哋揾我，依家未覆佢，係啦，咁所以咧就翻到香港咧就已經要即刻出發啊，同埋咧係啦，既然依家咧就傾偈咧就同埋你哋講啦，真係唔好意思，因為呢排我又滯留喺韓國啦，其實 M 先生喺香港都一路 support 緊你哋嘅。尤其是咧台灣連線呢個一定要講，同埋啲中秋預生。咁中秋預生其實係 stand by 咗噶啦，已經係本身係出咗貨嘅。但係因為真係嗰日打風，咁打風變咗就我哋，因為我哋唔喺香港啊，咁我同阿四一齊夾噶嘛，咁我一定要等阿四即係翻咗香港，我哋先一齊可以收貨咯。咁變咗其實即係唔好意思啦，因為打風嘅關係咧，就變咗我哋要星期一褪到星期一，今日星期五啊嘛，係啦，褪到星期一我哋翻公司咧先可以收到貨。咁同埋咧最重要係台灣連線，始終全部都係中秋貨期嘅產品。台灣連線咧就其實又係到晒香港，點知本身就係打風 exactly 打風8號風球嗰一日咧係到晒可以提貨㗎啦已經，但係就係打風啦，咁變咗佢哋提唔到貨，變咗就全部都extend 到咧，就我哋都係要星期一先收到貨嘅。咁星期一就係27、28、29，係啦，29號。咁但係你哋放心，我哋2條友咧係啦，最多請埋個 part time 翻嚟咧，就會全力出貨俾你哋㗎啦。咁所以你哋中秋前絕對冇問題嘅，絕對冇問題收到貨㗎啦，係啦，好冇？咁就有冇問題？其實我都係想講下呢啲嘅啫。即係唔係想遲期係啦，咁嗰啲中秋月餅咧，其實你哋中秋月餅有啲好多都寄緊㗎啦，因為都係嗰句啦，都係打風，因為其實大家都唔可以返到公司做嘢啊嘛，咁啲供應商亦都係佢哋都返唔到公司做嘢，咁就變咗其實同埋順豐都塞晒啊，順豐好亂啊，其實今日有單 case 咧，即係搞錯咗啊，佢哋兩邊嘅客人搞錯咗，咁變咗我哋都M 先生全部處理咗㗎啦，幫你哋。但係咯，總言之月餅你哋有 remark 日子嘅咧，都係按翻你哋要求嗰個日子會送到俾你哋嘅，放心係啦 ，OK 係啦，咁就希望大家繼續支持啦。咁我聽日所有咧，其實都會截單，聽日27號截單，俾多最多。聽晚啦，係啦，聽晚你哋落晒單去啦。咁後日咧，我就一路埋數。我翻到香港咧，我就會，因為我凌晨先翻到香港，咁我瞓醒咧，我就開始陸續埋數，就落單俾韓國噶啦。今日國家地理個粉紅色袋有冇睇？你係咪想睇斜咩嗰個啊？可以，咁我聽日咧，我 cap 翻晒啲資料。我想問你係，因為我頭先問嘅時候咧，你走咗啊？咁我唔知你講，因為佢嗰度有幾個粉紅色，咁本身有個背囊咧，我都影咗相噶啦，咁我就報晒價噶啦。咁另外我知道仲有個斜孭嘅，係啦，咁個斜孭咧我都 cap 翻圖啊，我影低相先，係啦，有嘅，咦唔係喎，嗰個冇價錢喎，我試下問下，聽日復你未？我聽日出唔到嘅話咧，我聽日咧就聯絡。佢哋店長叫佢報翻價俾我，跟住我出翻圖片俾你哋許願池，咁咧你可以上翻我嘅官網買就嗰個網站買就得㗎啦。OK，好啦，冇問題咧，就總言之你哋趁住我，其實我一路都唔下架住嘅。總言之，我截單咧就係27號，聽晚就截單。但係我 keep 住呢段時間，佢哋仲有得訂嘅咧，我都唔下架嘅。你哋可以照落單嘅。總言之，你計咧，你哋落單之後，係啦，落單之後2至4星期咧，我哋都會到港㗎啦。除非你落咗單咧，我知道佢哋冇貨咧，咁我哋就即時同你哋講翻就冇貨咁樣，就睇下你哋等唔等定係取消咁樣咯。係啦，最緊要咧，我最希望就係。因為我哋已經延遲咗3日啦，咁希望就係聽晚
截一轉咧，我哋就落一轉單，成個大貨咧一次過翻咗嚟先，咁就穩陣好多。因為始終好多潮牌啊，由 Who Are You 啊、Mardi 啊，係咯，呢啲全部咧都要搶嘅，尤其是國家地理都係搶得好勁啦。咁所以我都唔可以抌咁耐截單啦。好嗱，見大家都冇問題啦，咁就香港見。OK， 多謝大家支持，Good night。